Snowflakes fall, they twirl, they spin. Cold air bites, it warms within. Lights are glowing, streets aliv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cy 美詩。今次我想去遠少少，去咗南山啊，住一間2025年5月新開嘅5星級伊敦酒店。我喺蓮塘口岸出發，搭咗1個鐘頭左右地鐵就到咗海上世界站啦。跟住行 H 出口，上到去路面一路向前行，行到路口呢條就係龜山路啦。跟住過埋馬路轉右行1分鐘左右就到酒店啦。因為酒店係依山而建嘅，所以要行1-2分鐘斜路。行緊上去酒店嘅時候，我覺得酒店係特別寧靜。入到大堂，我覺得佢係相當雅致嘅一個風格嚟嘅。好快我哋辦好入住手續，今次我哋係住16樓啊。呢一間房係尾房嚟嘅，一入到去就已經有個 L 嘅玻璃窗啦。一入門口右手邊就係洗手間，酒店嘅用品都齊備㗎，仲好貼心，仲有潤手霜添。掛衫嘅地方都係開放式設計，酒店嘅拖鞋都係有2種顏色，方便我哋唔會撈亂，質地亦都好厚實同埋舒服嘅。另外仲有擦鞋嘅工具添啊！洗手間嘅設計係採用乾濕分離，坐廁同埋淋浴間係分開嘅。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沐浴露都齊備，亦都會有帶有蓮蓬頭嘅花灑。因為房間係 L 窗，所以係好開揚嘅。房間嘅設計都係一個雅致嘅設計，同埋我最欣賞嘅地方都係木地板同埋加有地氈，增加咗暖和感啊！雖然佢嘅空間唔係好大，但係感覺都好舒服嘅。我今次係訂大床房，所以張床都係寬闊嘅大床，同埋佢嘅枕頭係分咗2個軟硬度㗎。電視係可以睇到香港嘅電視台嘅。風景方面係可以睇到市內嘅開揚景色。靠窗方面有一張單人嘅梳化同埋台椅俾我哋方便食嘢啊。茶水間方面有預備熱水煲、2支礦泉水、2套茶杯，亦都有預備咖啡同埋茶包，仲有預備埋唔同嘅酒杯添，亦都有提供雪櫃，不過雪櫃裏邊就冇嘢飲啦。全間房總共有3套叉電位，都相當之足夠嘅。呢間房我喺 Klook 訂嘅，總值846蚊，連2位自助早餐。做完酒店開箱，我都想出去食啲嘢啊！我哋由地鐵站 A 出口出嚟就係海上世界廣場啦，會見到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小屋鋪頭，兩旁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茶飲店、輕食店。廣場係俾我一個海灣風情嘅感覺，建築物嘅設計都好似一個船尾嘅甲板嘅設計，四周圍都種滿椰樹。廣場四周圍都有好多唔同特色嘅餐廳，因為海上世界都係一個旅遊嘅熱門地方，所以國內知名嘅連鎖餐廳呢度都會揾得到㗎。如果唔知食乜嘅，呢度都會有指南介紹嘅。今次我就揀咗呢間安立果食下雲南菜，設有室外嘅座位同埋室內，我就揀咗室內啦。入到裏面係一個深色木系嘅設計嚟嘅，好有亞洲風情嘅感覺㗎。我今次叫咗2個餸同沙律。第一個餸嚟啦，呢個係雪山薄荷牛肉卷啊！哇，佢嚟到嘅時候啊，真係鮮氣滿滿啊，睇到我都唔捨得食啊！牛肉食落去好腍唔乾，仲好有牛肉味，加埋有薄荷醬、薄荷葉，令到你食肉之餘都有清新嘅感覺㗎。跟住嚟嘅就係涼拌板納熱帶果果，係有菠蘿、石榴加蒜頭同辣椒，味道都幾特別㗎。佢嘅味道係帶鹹鹹辣辣嘅，但係如果佢嘅石榴腍啲、甜啲，仲好食啊！跟住嚟嘅就係檸檬雞翼，
雞翼炸到好酥脆唔乾，加埋檸檬汁食個感覺仲清新啊！如果大家都想試下雲南菜嘅，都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。食咗3樣嘢，扣埋餐廳嘅折扣券，用埋大眾點評嘅代用券，我一共食咗140幾蚊港幣啊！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去參觀明華輪啦。明華輪係由法國1962年製造嘅豪華郵輪嚟嘅，輾轉就嚟咗蛇口做一個旅遊中心。而家已經劃分咗有劇院、美食、購物嘅主題中心嚟㗎啦。海上世界都係國內嘅一個熱門旅遊景點嚟㗎，所以嚟到嘅時候都係好多人參觀㗎。嚟到甲板亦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遊客喺度打卡留念。跟住我哋入到船艙，亦都會見到有幾間唔同嘅餐廳，亦都會見到有唔同嘅打卡位，都好值得嚟呢度打卡留念㗎。跟住我哋落到嚟1樓，亦都會見到有精品店、手信店、甜品店同埋西餅店添㗎。跟住我哋行返出嚟海上世界廣場，亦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攤位售賣精品同埋手工藝品㗎。另外呢度仲有一間售賣俄羅斯產品嘅超市添啊。跟住我就去咗食甜品，我就好中意食朱古力嘅。喺大眾點評揾咗一間北巧巧克力朱古力專門店。行過嚟只要7至8分鐘左右，鋪頭就喺一條寧靜嘅街道上邊。雖然鋪頭唔係好大，你會睇到佢嘅設計同佈置都會有一種寧靜同埋放鬆嘅感覺嘅。入到嚟你會聞到有朱古力嘅香味，亦都會有唔同地方嘅朱古力俾你選擇，有唔同嘅朱古力甜品、朱古力撻、西餅、雪糕都有㗎。牆上邊仲掛滿獎狀添啊！我叫嘅呢杯朱古力冰可可，老闆就推薦咗我飲厄瓜多爾嘅口味。另外 J 先生就叫咗杯氮氣冷萃可可茶。朱古力飲品上台嘅時候都會帶有一張卡仔，說明呢隻朱古力嘅味道。我呢隻嘅味道呢會有花香味同埋水果味㗎。另外我仲叫咗個朱古力撻添啊！朱古力冰可可飲嘅時候，我覺得佢係好順滑嘅。味道方面，佢真係帶啲花香味、水果味，同埋帶少少嘅蜂蜜味嘅，好好飲啊！另外 J 先生嗰杯有茶味得嚟，係微苦帶酸，好特別㗎。朱古力撻食落去個口感係好豐富、好滑，朱古力味好濃郁，唔係好甜，但係間中會食到一粒鹽，會將朱古力嘅味道提升咗，好好食啊！2杯飲品連朱古力撻食咗120幾蚊港幣。呢度仲有其他地區嘅朱古力揀㗎，例如有秘魯、委內瑞拉、烏干達啊都有㗎。如果大家都中意飲朱古力同埋食朱古力嘅甜品，我推薦大家過嚟呢度啊！食完甜品已經係夜晚啦，跟住我哋就過咗嚟海上世界文化藝術中心。我哋沿文化藝術中心一路出去海濱嘅時候，已經覺得燈光係好靚啦。嚟到海濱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呢度係好大，餐廳嘅佈置同埋燈光同埋海灣亦都係融為一體，你個感覺係好舒服。雖然現場有好多人，但係大家都唔會喧嘩㗎，所以你會覺得呢度熱鬧得嚟又好寧靜㗎噃。我會推薦大家過嚟呢度睇海景或者坐低飲返杯嘢嘅。呢度喺現場睇係真係好靚㗎，因為喺藝術中心呢邊望過去係可以見到 K11嘅，所以我同 J 先生就決定慢慢行過去。一路行過去嘅時候，南山係俾我哋一個好恬靜嘅感覺，同我哋平時喺深圳有好大嘅分別嘅。一路由海灣行過嚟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佢地方係好舒服、好乾淨，燈光同埋海灣亦都好融合為一體㗎。我哋漫步用咗15分鐘左右就行到過嚟啦，睇下呢邊嘅景色係咪好靚呢？
如果大家唔想行嘅話，亦都有地鐵可以過到嚟㗎。可以喺海上世界站搭12號線，搭一個站就可以嚟到太子灣站。K11係主要分南館同埋北館嘅，係零售、文化藝術、親子玩樂、飲食集於一身嘅商場嚟㗎。因為都差唔多時間食晚飯啦，所以我哋行咗過嚟北館。過到嚟見到一間麥德蓮烘焙小鎮嘅餅店，哇！見到已經好多人喺度買緊餅啦。我埋去睇下，見到佢啲餅啊、撻啊，全部都係用新鮮水果做㗎，哇！好吸引啊！我都忍唔住買咗一件夜啲食啊！我買呢件叫做英式鮮果巨塔，係60幾蚊港幣嘅。佢嘅份量係好大件，2個人先食得晒㗎。佢嘅鮮果醬唔係好甜，水果好新鮮，撻皮係好酥脆。佢嘅餡裏邊啊係布甸嚟㗎，好滑。我會推薦大家試下。商場設有好多打卡位可以俾我哋影相㗎。跟住我嚟到呢間幻樂園嘅精品店，佢售賣嘅有高級精品、生活雜貨，都好多種類俾我哋選擇㗎。行到入嚟，原來係有一間海景咖啡店嘅，係成個海灣嘅景色俾我哋一覽無遺，真係好靚啊！同埋佢座椅嘅擺位亦都係向住海灣，好似戲院咁一級一級上嘅，俾我哋可以欣賞海景。跟住晚飯，我哋想食燒烤啊，揾咗呢間金嶺野鳥。我哋8點零鐘過到嚟啊，都仲係排緊隊㗎。點咗嘢食冇幾耐，店員就捧咗個盒過嚟，問我哋準備好未。原來佢呢啲小菜都好有儀式感咁送過嚟嘅，俾我哋拍攝。呢度嘅燒烤係店員幫我哋燒嘅。第一道菜係黃油野菌，野菌嘅味道都好濃郁㗎。跟住呢個係木薑子黃牛3斤，食起嚟唔韌，都好有牛肉味，同埋佢唔係好肥㗎。另外，我哋叫咗個熟成香茅黃油雞，燒嘅時候係同香茅一齊燒嘅，燒出嚟嘅色澤亦都係好靚嘅。不過我就略嫌個雞味有啲唔夠濃啦。跟住嚟嘅就係厚切牛舌，不過我就覺得佢嘅牛舌有啲薄啦，同埋食落去牛舌係有啲韌㗎。跟住我叫多個 M5 牛肋排，味道同埋質地都係一般。購埋大眾點評嘅代用券，我今晚食咗220蚊港幣左右啦。過唔過嚟食就見仁見智啦。跟住我哋就搭翻1個站地鐵過返嚟酒店啦。返到嚟酒店嘅花園，見到佢佈置嘅燈光亦都係好靚，亦都可以喺度打下卡啊。如果大家返到嚟酒店想飲杯嘢嘅話，酒店仲有大堂走廊㗎。今朝早我哋就去咗27樓食自助早餐，等我睇下有咩食先。有唔同款式嘅酸奶，有甜品，有各式各樣嘅麵包，有壽司同埋芝士，有幾款唔同嘅沙律菜，有幾款唔同凍肉嘅冷盤，有唔同嘅果汁，有唔同嘅奶類飲品，有西瓜汁同埋有青瓜汁添啊！又有幾款嘅生果。有幾款嘅穀物類早餐，有鬆餅、蛋糕，有麵包、布甸同牛角包，仲有新鮮做嘅 pancake 添啊！跟住熱食類方面有炒飯、炒麵同埋炒菜，同埋有幾款嘅餸菜添㗎。另外又有茄汁豆同埋唔同煮法嘅雞蛋。嚟到呢邊有薯餅同埋煙肉，有唔同款式嘅腸仔，另外有煎蛋同埋煎番茄，
嚟到呢邊就係淥麵嘅位置，有唔同款式嘅配菜，有唔同款式嘅麵。另外仲有包點啊、粟米啊等等，有唔同款式嘅粥品，亦都有油炸鬼啊、炸物可以配埋一齊食㗎。跟住原來呢度仲有生滾粥添㗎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酒店餐廳嘅面積係好闊落嘅，就算人多你都唔會覺得好逼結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喺餐廳嘅另外一邊，有一個露天嘅位置可以俾我哋行出去欣賞下南山嘅市內風景㗎。跟住我哋趁未退房之前，就落咗6樓睇下酒店嘅設施。酒店亦都設有洗衫房。亦都設有4套嘅洗衣乾衣機，另外都可以喺酒店做 SPA 嘅。我見到有獨立嘅房間，亦都有美容部嘅健身室同埋泳池。不過私隱嘅問題，我哋就唔可以入內拍攝啦。退咗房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海上世界文化藝術中心行下。入到裏邊就即刻見到有真嘅恐龍化石擺喺度展覽。另外呢度有好多唔同展覽同活動嘅，又睇下大家想唔想過嚟呢度睇下。跟住我上返去頂層睇返日頭海灣嘅景緻，我發覺日頭嘅景緻都係好靚嘅。我都係好推薦大家用2日1夜嘅時間過嚟南山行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，記得讚好、訂閱同分享啊！